敬禮老師早晨，大家生日快樂啊！早啊，泳彤生日快樂！喺燒賣紀念學校入面，有一個令人聞風喪膽嘅學生。雖然佢唔係十惡不赦嘅壞人，但佢嘅行為實在令校長同老師都好唔知嘅，係咪？如果校長捉我，就話俾全世界知，其實我校長係光頭。哼，佢唔會捉我嘅，所以你哋講過嘅嘢嚟嘅，你哋教壞人啦，曳啊你哋！好，睇住啦喎，3、2、1。呢度你走唔甩㗎啦嚇，吉多你幾下，離曬大譜，激死我啊！真係乾真真嘅麵粉啊，佢係一個乾真真嘅麵粉啊！救命啊！我個頭棘住咗啊！我抽搐緊啊！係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嚟自燒賣紀念學校嘅問題學生兼17歲年輕美少女泳彤，係多指教，而家全世界生日快樂！哇，我哋呢度每日都人日啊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復仇與天齊。係啊，大家咧見到而家得支棍嘅啫，係啊，喂，你哋呢班牙籤仔，喂，死，唔係嘅，係你哋呢班全部都係竹籤嚟嘅啫，係下個月。因為即係大家都知，其實我只係一個普通人，但係諗到咁多人支持自己咧，其實真係好開心，係多謝你哋。可能不唔抱歉都有機會。唔會啊！你試下嘛，即係點講？你加少少鹹味，可以突出佢嗰陣甜嘅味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呢個係一個新奇合理嘅。我就咁話啦，你今日開始就係我阿媽嚟嘅，我 V 界嘅阿媽。係咪好奇怪喎？一個17歲嘅人，然後生咗個6000歲嘅女，有滿意的給爸媽咁樣啦，可以啊，就咁樣啦。即係其實咧，我係想影金箔紙啊，我唔知點解點到變咗咁。嗰邊嗰嚿係金箔紙嚟嘅，唔好意思。開頭咧由生日快樂變成大家今日洗咗廁所未啊？唔係，其實我個結尾語應該要係咁樣吧，係嘛？啊喜樂敬禮老師再見，大家今日都記得要洗廁所啦，拜拜咁樣。OK， 我以後就咁樣加多一句啊！我想試下嗰啲奸笑。OK， 我哋嚟試下。天真純情嘅17歲後生女係唔會講大話㗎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相信我啊！多謝。又喺度講大話啦，7歲1歲17歲一個，即刻有廣告聲啦，好唔好？花生鹽醋飯外香。我覺得呢個飯合到笪地好獨到啊！哎呀，我想要奶奶子姐姐好翻啊！好慘啊！姐姐俾大俾我份啊！陳皮勝率得23%，搞咩啊？要搞錯啊！呢啲人識唔識食㗎？陳皮咁好食，我啲燒賣咧成日都唔肯進步啦，唔肯陪我試啲新嘢食，仲要崩潰咁問點解你要咁做啊？點解你要玩食物啊？點解你要試埋啲咁奇怪嘅配合啊？哇！佢跌落去死係嘛？呢啲唔會死嘅，邊有咁易死嘅啫？你做咩跳落去？有咩啊？好嘅，再見啦！係啊，開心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係發自內心咁好開心嗰個燒多啦，得包圍。喂，feel 唔 feel 到咧？大家你哋 feel 唔 feel 到咧？嗰個夠唔夠真誠啊？即係咧，唔好以為 VTuber 咧好夢幻啊呢樣嘢，你哋知唔知啊？即係咧，其實咧 VTuber 嘅世界都好殘酷噶，同你哋社畜翻工一樣啊！我哋都好想收工噶。死啦！我講完之後，啲人即刻。